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喺呢度又要再提一提大家，因為唔提呢，我哋腦海中呢就唔知佛教裏邊點樣去分類我哋呢個學習，點樣去拿捏到喺佛教裏邊運用喺我哋人生之中，運用喺我哋嘅心境之中，運用喺我哋嘅理解之中。唔係你睇佛經，哇，好似好玄妙、好神奇咁樣。其實我哋最重要攞到個意義，明白佢所講嘅道理，你先可以知道佢講乜。唔係齋咁樣佛經，哇，好深啊，好深啊，都唔知乜，係咪先？得個深字，咁你學嚟做乜嘢咧？係咪？學完之後咧就覺得哇，好似好勁咁，但係我唔知乜喎。啊，點用啊咁樣？嗱，咁其實咧佛經咧就係點樣用喺我哋嘅日常生活之中，點樣用喺我哋心境之中，點樣發現到喺我哋嘅自性之中，原來係圓滿無礙，點樣去睇嘅世間嘅事物。咁大家就好容易咧喺佛經裏邊咧理解到啦，同埋咧可以咧就用喺我哋面對日常生活之中，我哋點可以包容咁多事情？留意一樣嘢，佛陀咧係包容世界一切嘅萬物嘅，但係我哋人咧就全部分別計較，好壞是非對錯，我接受我唔接受，將呢個世間一切嘅事象嘅境界當之為真，而入咗落去喺裏邊不斷咁輪轉生死。我所擁有嘅嘢，我嘅思想，我嘅家庭，我嘅生活，我嘅金錢，不斷咁樣喺度咧就富有貧窮係咪啊？生天墮落喺度不斷咁樣流轉，俾呢個世間嘅景象捉住咗，呢個叫做有。佛教裏面應該有字，喺呢個識字去解釋。咁大家明白佛教裏面成日講識空，咩叫識？咩叫有？咩叫無？咁樣咧，大家清楚啦。你睇到所有嘢，其實連你嘅思想其實都係有，因為你嘅思想一出就出現咗有你嘅思想，一滅就變咗冇咗啦嘛。但係你嘅思想不斷咁出現又消失，出現呢個念頭起咗未消滅，第二個念頭又再起咯噃，呢個就叫煩惱啦。咁呢啲名詞嘅嘢咧，大家可以而家咧就清楚知道咧，就明白呢啲咁嘅煩惱，呢啲咁嘅世間嘅事情，就捉住咗我哋本有清淨呢個包容萬物嘅心。變咗我哋咧原本好大嘅心量，就變咗好微小嘅心量啦，好少啦，係咪？咁啊開始產生咗咧一個咧就執着咯噃，咩執着啊？執着呢個世間嘅事情咯，即係識啦，同埋有啦，有呢樣嘢冇嗰樣嘢，有呢樣嘢，咁啊成日俾個世咧就喺度輪轉生死，就喺度好苦，所以呢個咧就叫做世間嘅叫做人天乘。福報，大部分嘅人都係咁樣樣。咁我哋話啦，咁我呢個世間係咁嘅噃，唔通我唔要咩？唔係唔要。所以奧妙之處咧就話，我哋喺呢個世間仍然對呢個世間嘅色像有嘅事情，我哋喺個心量裏邊點樣去包容佢咧，就係大乘。咁但係佛教裏邊好多人睇見呢個色像嘅情況之中，佢好煩惱，哇！成日喺度輪轉生死，好苦喎。原來我本有呢個清淨無染嘅，唔受呢個世間全部呢個係假嘅，唔得永恆嘅。佢知個世間假嘅，唔得永恆。假嘅意思係佢唔得永恆，唔得不斷咁變幻嘅、變化嘅。呢頭出現咗，嗰頭就消滅，生住異滅。你有幾多錢都好啦。我哋講一陣間可能冇晒，你有幾多物質都好啦，轉下頭都冇晒。
你係醫生，你帶唔走嘅。你有幾多歡樂都好啦，轉下頭又冇咗啦。你有幾多悲哀都好啦，一轉下頭都冇咗啦喎。喺嗰一刻，你又咪捉住咗。咁但係你明白到原來眾生就係迷人啦。咁所以有啲修行人咧，佢知道呢個假嘅，唔得永恆。佢執着咗知呢個唔係實質嘅嘢，佢要執着一個叫做清淨空性啦。咁佢執空啫，咁變咗咧，佢點啊？小乘就執住空有喎，清淨喎。喺呢一本經書叫《維摩詰所說經》裏邊咧，就破呢個小乘佢執空，凡夫就執有，小乘就執空。呢度理唔理解先？大家可能深奧咗少少啊，不過唔緊要啦。你聽咗唔緊要啦，但係你聽經你又明我乜，即係明啲師傅啊、大德講乜嘢噶啦。好啦，兩者都係有執。佢不過羅漢啊、小乘啊、佛陀啊，當時呢啲全部嘅大弟子都係執着呢個空性執空，所以維摩詰就破佢個空啊，破個空性執法，我哋叫執着呢個修行嘅方法，我要清淨執着呢個，知道呢個唔得永恆嘅。維摩詰就破佢執唔執事實嘅啫，佢執着呢個法空咯。所以喺《金剛經》裏邊有講，法上應捨，何況非法呢？你呢啲都要放下，何況呢啲咁樣嘅輪轉，你執法執着呢樣嘢，你都要捨棄埋佢，先可以叫兩者圓用。菩薩喺呢個世間救拔眾生，佢個胸襟就係咁大啦。咁所以我哋睇到呢一段嘅經文裏邊咧，就唔好講到好似好神奇，大家哇咁犀利嘅，哇啲變魔術啊、變法術啊。上個禮拜講到啦，哇菩薩速一劫以為7日喎。佢話菩薩幫助度眾生嘅時間咧，如果眾生中意呢個世間咧，將7日就變為1劫；如果眾生唔中意呢個世間嘅時間，將1劫就變為7日。因為眾生有樂有苦，將樂同苦，樂佢咪中意咯，想耐啲啊嘛。原來呢個都唔得永恆嘅，即係你嘅心量、你嘅心態啊嘛。苦嘅時間亦都唔係永恆啦，你主持幾苦都好啦，而家唔苦啦，係咪先？苦嘅時間好苦啊，要唔要轉下間就過咗咯，變咗7日。所以呢個係我哋嘅心量同埋我哋嘅睇法，我哋知道呢個世間嘅變幻，令我哋明白到咁嘅時間。哦，原來嗰陣時快樂咗咁耐嘅咯喎，好短嘅哦，快樂嘅時間咧成1劫咁長時間啦。嗰陣時苦咁耐。而家轉眼間都過咗啦，冇嘢啦，所以1劫就變為7日啦，就係將我哋個胸襟擴大咗咁簡單嘅啫，係咪？我哋捉住好少嘅嘢咧，就好似眼中釘咁樣捉住咗，咪好痛苦咯。嗱，上個禮拜講到呢度，今個禮拜咧又再講咯噃。又舍利弗，住不可思議解脫菩薩，以一切佛土嚴飾之事，集在一角，示於眾生。舍利弗啊，菩薩佛住喺呢個不可思議解脫呢個菩薩，將整個佛土嚴飾嘅事集喺一個角裏邊，一個國家裏邊。呢個咩國啊？呢個咪就係佛國咯。眾生以淨土為依歸，菩薩以穢土為依歸咯。所以菩薩就入呢個世間去莊嚴呢個世間。我哋凡夫見到有好有唔好，去分別計較。菩薩救拔眾生，就將呢啲凡夫一一去救拔佢，成就佢。呢啲世間一切嘅事象，一切嘅善惡、修行、成就、種種嘅福報、種種嘅莊嚴喺呢個世間出現，吸引眾生、度化眾生、示於眾生。眾生中意乜嘢，我咪俾啲咩你睇咯，先示於眾生。
你中意享樂，你中意金銀琉璃啊？菩薩冇所謂嘅，金銀琉璃你都知係假嘅啦。咁點解極樂國土有金銀琉璃啊、七寶池、八功德水啊、寶樹羅網？唔係阿彌陀佛要啊嘛，係因為眾生要啫嘛，咪整到咁莊嚴咯，等你去嗰度修行咯。為咗度眾生咧，就係咁簡單。咁但係佢視呢啲係咩啊？度眾生嘅工具，所以要莊嚴。就好似我哋講到佛子做一個法會，一個壇場，哇！點解要做到咁莊嚴啊、咁殊勝啊？都有一個目的嘅，其實佢唔係為咗我住院，我話好莊嚴好似，為咗眾生攝引眾生參與呢個法會，成就功德力。大家明白？眾生分別計較啊嘛，中意去好嘅地方，唔中意去唔好嘅地方咯。你睇有啲寺院破破舊舊啊，裏邊好多大修行菩薩修行，大家見唔到嘅喎。但係中意咧，嗱，凡夫眾生啊，一定係中意莊嚴啊、出名嘅師傅啊，講得精彩嘅師傅啊，間唔中講下故事啊，好得意啊，講下笑啊咁樣咧，大家聽津津樂道，津津有味。呢啲咪就係佛菩薩同埋師傅嘅慈悲咯，知道眾生需要乜，就住眾生嚟到攝引眾生呢啲就大菩薩攝引無量嘅眾生以前寶蓮寺嘅住持法師初為大和尚嗰陣時咧，即係我搞喺機場博覽館嗰度搞個三步一拜，千人三步一拜嗰陣時，而家講翻好耐咯。千人三步拜咁佢請師傅上去開示啦，講佢哎呀我都唔識講乜嘢，咁佢好風趣嘅。總之師傅教我忍辱波羅蜜，忍辱波羅蜜，我就成日記忍辱波羅蜜，忍辱波羅蜜咁，講得好笑嘅喎。咁但係話你諗下，忍辱波羅蜜係幾咁深奧咧？好難忍噶嘛，係咪呢個世界？咁所以我哋講啦，原來呢一個就係菩薩方便眾生，唔使講咁多，你捉到佢嘅重點我哋生生世世都受用啦咁我哋同大家嚴飾視眾生咁個菩薩嘅心量有幾大咧？又講到啦噃，有菩薩以一切佛土眾生置諸右掌，飛到十方遍視一切而不動本處。哇！睇見呢幾個字好神奇啊！哇！啲法術魔術哇！真係扯飛咗嗰度，好似冇咁。其實大家之前所講嘅，菩薩將眾生肩擔喺自己嘅肩膊之上，無論眾生去到幾遠都好，菩薩對眾生呢種嘅慈悲懷念掛念住，憶念住。有冇距離㗎？冇。有冇時空㗎？冇。有冇少到㗎？冇少到。有冇動搖㗎？冇動搖。就好簡單，菩薩對一切嘅眾生住喺佢右掌上邊，無論眾生去到邊度，帶到佢邊度，由初地，由凡夫地，帶到你哋成菩薩嘅，對眾生嘅憶念係冇動搖過，冇變過。所以眾生知唔知啊？我想問下大家，知唔知菩薩護念住大家？你識得念啊？臨急抱佛嘅，哎呀，觀音菩薩報我嗰日試就知，係咪先？唔係個個咁叻嘅嘛，菩薩度唔同嘅眾生。咁所以我哋睇到呢度，原來喺邊度遍到十方都好，帶引住我哋邊度都好啦。佢憶念住，佢繫念住眾生係冇偏差嘅，但係眾生有冇感覺啊？你係菩薩啦，你憶念佛咪知咯。如果眾生唔識憶念佛嘅時間，邊度感受到啊？所以佢話本不而不動本處冇變過㗎。
咁大家明白呢個意義，我哋唔好將啲佛經講到好似好神奇咁樣，哇西非嚟喎，哇如果我燒佛法咪將佢變咗嗰邊，變咗嗰邊啊！嗱呢啲咧係故事嘅啫嚇，神奇故事，真正嘅意義。又舍利弗，十方眾生供養諸佛之具，菩薩於一無恐，皆令得見。我哋成日講到，我哋供佛，我哋用咩供佛啊？花啦、香啦、水果啦，或者七寶啦、十供養啦、米啦、飯啦，係嘛？米啦，呢啲珍珠啦，好啦。咁但係咩供養係最好嘅？呢啲係物質嘅供養，代表我哋嘅心意。有陣時眾生唔知用乜嘢去表達到，就呢個小朋友，佢點樣表達到錫佢父母啊？哎呀，佢玩緊個玩具，部車仔。爸爸媽媽、爺爺嫲嫲、公公婆婆，我俾你玩啦。佢食緊個糖仔，好食好食啊！哇，爸爸媽媽你咁錫我，好錫你嘅，我俾你食啊！呢個係咪供養父母啊？所以我哋供嘅時候係佢嘅心而出現咗，呢啲物質代表佢嘅心。但係爸爸媽媽好希望小朋友乖，讀好啲書，有成就，呢個係最好最孝順咁嘛。所以十方嘅眾生供養佛，最好就係法供養，如說修行供養。如佛所教嘅去做，即係老師學生最好嘅報答咩嘢？你讀好啲書咯，考得好成績咯，老師咪最好咯，係咪？所以而家我哋睇下香港嘅太空人嗰個老師，嗰啲老師好威水，哇！原來我學生做太空人係嘛？即係呢啲係我哋講叫老懷安慰，啱唔啱啊？如果你係嗰個太空人嘅老師，你會點啊？你就算教佢2日都，哇！原來呢個學生嚟嘅喎，即係有呢個叫回報啦，已經係咪？呢個係最好嘅回報，最好嘅供養啦。咁呢個供養其實係好微小嘅，但係佢嘅心意係無量噃，係咪？所以佢會見到，大家會知道啦，係咪？所以好清晰啦。喺咁微細嘅嘢，菩薩喺咁微細嘅嘢就會見到，原來佢做咁少嘅嘢，佢呢個福德，佢個供養係咁大。眾生有大小之分，菩薩容納一切大小，所以喺佛經裏邊有一個叫一無端來現寶王剎，即係一個無端咁少嘅嘢出現咗一個佛土喎，寶王剎即係佛土喎，係嘛？即係一個小朋友俾粒糖阿爺阿爸阿媽，俾你食啊！哇！你咪見到佢無邊嗰種嘅孝順咯，所以一芥子淋含一須彌，眾生有大小，佛菩薩冇大小。芥子即一粒芥菜嘅種子，能夠裝到成個須彌山，即係喜馬拉雅山裝咗落去喎。哇，幾咁犀利！咁大家明白嘅意義啦嚇。又十方國土所有日月星宿，於一無恐，普使見之。喺呢個世間上面，十方世間無可限量，盡虛空遍法界都能夠容納到啊，係咪？一無恐來現寶王剎，你已經睇到晒所有嘅星宿日月啦，係咪？學習呢樣嘢，破小乘嘅法執，破小乘嘅執空。又舍利弗，十方世界所有諸風，菩薩悉臨吸着口中，而身無損。外諸樹木亦不摧折，一切嘅世間嘅物質事情，菩薩不可思議都能夠接納到、接受到呢啲所有嘅嘢，
我哋接受到幾多嘢啊？佢哋話能夠喎，嗱留意喎，吸着口中喎，即係話佢能夠接受到你所有嘅咩風啊，八風，所有風，稱譏毀譽利衰苦樂係嘛？我哋講緊有首詩啊，稽首天中天，毫光照大千，八風吹不動，端坐紫金蓮。呢句詩都吹唔到，呢啲稱譏毀譽利衰苦樂都影響唔到，接納晒所有嘅嘢。有冇影響凡夫？影響咗啦，啱唔啱？所以一切都能夠收，所有嘅嘢都能夠接受到。我哋學唔學到呢樣嘢咧？我哋學佛咪就係呢樣嘢咯，接受世間一切所有好同埋唔好嘅嘢出現，而面對佢。我哋凡夫就要解脫佢，菩薩就成就眾生用利。所以你留意一樣嘢，兩者唔同。凡夫眾生就俾呢種八樣嘢，稱譏毀譽利衰苦樂捉縛住喺度。哎呀，我要樂啊，我要唔苦啊咁樣。小乘清淨咧，呢啲假嘅，係嘛？我唔俾佢感染，我執法執空，清淨無染，話之理。菩薩唔係噃，菩薩知係假嘅，唔得永恆，但係佢仲全部接受晒呢啲嘅嘢，而去成就一切眾生。咁我哋咪學呢樣嘢咯。無論遇到順境又好，逆境都好，逆境嘅人對你，你點樣接受到佢，成就翻佢，都係減少惡緣到呢個係一個菩薩行嘞喎，唔一定改變佢嘅喎。哎呀咁衰，我想去做好啲，你唔需要做好啲，你就要叫做衰啲少啲得㗎啦。你接受佢咪做少啲衰嘢咯，佢鬧你你唔睬佢咪做少咗衰嘢啦，越睬咪越鬧咯，係咪先？咁呢個其實係成就眾生開心嘅時間啊，隨着佢隨喜功德係嘛？呢個咪成就咯啊！咁呢個菩薩，咁我哋從而之中就喺度學習，無論我哋嘅心境可以平和，亦都可以咩啊清淨係嘛？亦都可以成就眾生嚇。咁有冇傷害過對方㗎？冇，冇選擇㗎嚇。有冇傷害咗你嘅心情㗎？冇，因為你明白到啦嘛，為眾生。又十方世界劫盡消時，以一切火內於腹中，火是如故，而不為害。喺度。大家有冇遇過一啲好惡嘅人、發嬲嘅人、怒火中燒？佢喺度話你、鬧你、憎你、傷害你，你個身邊嘅朋友啊，你唔識佢冇嘢嘅對你，你係至親嘅人咧，你先至出現嘅，係咪？一句説話已經激死你㗎啦，係嘛？激到你生蝦咁跳。其實佢講嗰啲冇意思嘅喎，佢可能噏下啫，佢冇諗住激你喎。不過我哋自己受啫嘛。自己受呢樣嘢，原來喺菩薩喺個境況之中，佢能夠喺個腹裏邊，你諗下佢容忍量幾咁大咧？有冇傷害到你？冇，你知道呢個人係咁，呢個緣係咁樣。我有個朋友。佢以前咧就做護理工作，即係喺老人院做護理工作。咁我要照顧好多老人家，啲老人家咧你都知啦，好多有啲中意鬧下人啊、話人啊、發猛疹啊、發脾氣咧，佢就好好心情咁樣去對待嗰啲工作嗰啲老人院嘅老人家。哎呀，你唔好嬲啊，乖啦，好啦好啦，同你做啦咁，心情好鬆容。一但係翻到屋企嘅時候咧，佢要照顧佢自己嘅家婆咧，就論盡啦。哎呀，家婆你好煩，又呢樣又嗰樣，我應該殺亡啦，呢樣嗰樣，喺度發脾氣。個家婆咁我係要咁，佢同老人院嗰啲冇分別嘅，都係咁樣一樣。不過佢係家婆啫。
好唔開心，就話俾我聽。佢係啊，我家婆好煩，成日咁做。咁我就知道佢喺老人院嗰度做。咁我話：咁如果啲老人你喺老人院嗰啲老人家咁樣，有冇發脾氣？佢有咁。有冇好多叫即係留難啊，或者你覺得冇？有，我咪氹下佢咯，安慰佢咯。咁我話你唔好當嗰係你家婆咯，你當嗰係老人院嘅院友咪得咯。你都要當佢係家婆，當佢家婆你又發猛陣啦。你院友你唔係，你咪當佢院友咯，呵護下佢咯。你視佢為院友咯，唔好視為家婆咯。原來我哋就係咁樣去計較，令到我哋唔開心。好啦，佢明白到啦，以後對佢家婆咧，佢冇嘢啦，好開心啦。無論佢翻工又唔開心，翻屋企係咁開心。原來我哋呢個念頭轉一轉變咧，就係咁簡單。我哋對外人特別好嘅喎，好奇怪喎！你自己親人零舍猛忍嘅喎，呢啲咪叫做怨親會苦咯，係嘛？無冤都不成夫婦，無債都不成父子。成日都係呢啲親人咧，就攞你命嘅，因為你緊張佢啊嘛，其實。你對佢冇嘢，不過緊張啫嘛。我哋將個心好似菩薩咁樣，菩薩明白到咁，你咪理解咯。所以有冇影響㗎？毫不影響，燒唔到你㗎，係嘛？火是如故，啲火繼續燒，你繼續開開心心對待佢。阿家婆成日都咦硬係嘛？院友又咦硬，事故都冇事就係咁啦，冇傷害。由於下方過恒河沙等諸佛世界，取一佛土，舉着上方，過恒河沙無數世界，如持針鋒舉一祖業，而無所擾啊！我哋講下方，我而家講十方世界下方啊嘛，係咪啊？即係講啦，因為佢點解用下方咧？因為佢話要將佢舉高，有個比例嘅，舉諸一祖業嘛，可以用啲針講，成個佛土咁大，舉住佢去到十方世界裏邊，對佢哋嘅眾生完全係唔會覺得係騷擾咗佢哋、擾亂佢哋。呢啲咪就係接受呢個世間一切嘅事物咯。我哋睇翻呢個世間所有嘅嘢，我哋能夠接受幾多呢？呢個菩薩不可思議解脫，原來佢仲好少嘅一支針，將呢個十方世界好似舉一塊葉，即係棗紅棗嘅葉啊，一塊細葉嘅葉，就咁簡單齋佢拎去咁少嘅嘢啫。即係話佢睇世間所有嘅事，我哋就放到冇雷公咁大，我哋將佢睇為好少嘅事，你咪唔會小心眼咯，啱唔啱？唔會影響晒所有嘅嘢咯。有啲咪睇呢樣唔順眼，咁擺唔得，咁擺唔得，咁又唔擺都唔得，好奇怪嘅。人咧個執着就係咁。我哋好多信佛嘅朋友都係咁，佢請個菲傭翻嚟咧，我覺得個菲傭咧做乜都唔滿意嘅。張台咧轉下頭咧，佢又覺得抹得唔乾淨，要抹下。嗰頭咧有個擺得唔好嗰度，咁鬼死蠢㗎個菲傭。咁你知佢係菲傭嚟㗎嘛？同你兩邊文化唔同。佢又唔係你嗰種煮嘅方法，佢煮嘅嘢未必啱你嘅口味，啱唔啱先？咁我哋成日講，你遇到身邊嘅人，你知道佢同你係兩個世界嘅人，佢嘅性格同你係唔同，佢唔係你嚟噶嘛，文化又唔同，你識得點去運用佢嘅好處啊嘛，提升佢嘅好處啊嘛，呢個咪你嘅叻之處咯。你唔係將佢改變係你啊嘛。你唔可以將身邊嘅人改變係你啊，知唔知啊？你自己都改變唔到自己，何況改變身邊嘅人？你又將佢呢個嘢點樣去運用佢？每一個人嘅性格唔同，能力唔同，你知道嘅時間就唔會對所有嘢都唔滿意。喺佢能力之中點樣做好啲，教導佢。唔會一下子改到嘅，咁你咪容易去處理咯。變咗大事就化小事，係嘛？一支針就搞掂晒啦，亦都唔會擾亂咗呢啲成個嘅運作，係嘛？
又舍利弗，住不可思議解脫菩薩，能以神通現作佛身，或現辟支佛身，或現聲聞身，或現帝釋身，或現梵王身，或現世主身，或現轉輪聖王身。菩薩以8000萬億化身成就無數嘅眾生，你應以何身得度，而現何身而為你說法？觀世音菩薩啦，大家清楚知道啦，所以佢能夠現唔同嘅身相咯。我哋講呢度咁多嘅身相，菩薩都可以現佛身，菩薩又可以現辟支佛身，或者聲聞身。佛身大家知啦，即係成佛嘅身相啦，因為眾生要佛嘅身相示現啊嘛，咁咪示現咯。辟支佛就係小乘，因為自了自覺觀世間嘅生死，觀世間嘅無明，而自己覺悟成為一個聖人，呢個聖位，呢個叫辟支佛。而聲聞咧就係修行成羅漢嘅，聽佛嘅聲音，聽聞佛嘅聲音，教導佢而修行，呢個都係羅漢啊。或者天上面嘅天帝啊，再上去天梵天呢啲現世主喺個世間主，種種轉輪王有福嘅人，用種種嘅方法救拔眾生，教化眾生。其實大家都係有唔同嘅身相示現嘅，你係兒女身，你係父母身，你係上司身，你又都係下屬身份，亦都係工作嘅身份，係咪？你做咩工作就係咩工作，亦都係朋友嘅身份。可能你要主持一個活動，你一個主持嘅身份，所以你有唔同嘅身份。但係無論你任何但係無論你任何嘅身份都好，你都點樣做好呢件事啊？成就呢件事，幫助無數嘅眾生嘅示現咯。所以菩薩不可思議就係同你哋大家一模一樣，你哋就好似菩薩咁樣，你喺呢個生活之中點樣做好啲自己就係咁簡單。喺你個心量擴闊到行菩薩道，所以你講佛法在世間都不離世間覺，日常生活就係菩薩，菩薩都係做呢樣嘢嘅，咁你咪就係菩薩咯，你跟住做咪成就咯。又十方世界所有眾生，上中下音皆能辨知，令作佛聲。即係任何嘅嘢經過你把口都係好嘢嘅，口出妙音，口吐蓮花咁簡單啫。所有嘅嘢經過由你再去轉譯出嚟嘅，全部都係好嘢。好多人凡夫經過佢把口冇句好嘢嘅，是是非非啊，得罪人多，稱呼人少啊。原來所有嘅嘢經過你濾過之後變成好嘅嘢，咪佛音咯。所以我哋有陣時講嘢要有啲幽默感，有啲藝術，有啲佛法，咁就係。咁菩薩就係咁樣。原來一句半句令人歡喜，令人快樂，令人感受到呢種法味，就係佛嘅聲音。任何聲音都係啦啊！講乜嘢啊？演出無常苦空無我之音。呢個無常苦空無我就係講呢個世間唔得永恆嘅，不斷咁變幻生死嘅，俾我哋知道好苦嘅。點解苦啊？因為你俾個世間嘅嘢捉住咗咯，感染咗咯。明白到呢個世間其實如夢幻泡影嘅，呢個叫空啦。生滅出現咗就冇咗啦，就如空啦。無我嘅，有冇我自己嘅存在㗎？唔係冇咗你喎。無我嘅意思唔係淨係得你一個人啊！呢個世界係所有嘢聚積而津源而合而生嘅。
緣聚而生，緣盡而散，唔係得一個本體嘅。所以明白到係大同嘅，大家，但喺從中之中，你點樣成就眾生？就係咁簡單嚇。又及十方諸佛所說種種之法，皆於其中，普令得聞。所以維摩詰就係古佛再來，佢講到呢個菩薩不可思議菩薩啊，住呢個不可思議解脫菩薩，佢能夠唔俾呢個世間一切嘅束縛，包容世間一切嘅事，同十方嘅佛係一模一樣，佢種種嘅說法都係一模一樣，都喺度。所以無論現在佛係咁講，過去佛係咁講，將來佛都係咁講，三世係通㗎啊！咁大家能夠聽到喺呢個之中，就接觸到呢個佛法咯。舍利弗，我今略說菩薩不可思議解脫之力，若講說者，窮劫不盡。舍利弗尊者啊，維摩詰就講啦，我而家同你簡單講下呢個菩薩住喺呢個不可思議解脫呢種嘅能力啊嚇，好簡單嚟講幾句啫。如果講啊，幾劫都講唔晒，窮劫即係幾多劫都講唔晒，因為點解啊？眾生無盡，救拔力無盡，佛法無盡，84000法門，種種眾生唔同，種種唔同嘅救拔，種種唔同嘅成就，所以生生世世去幫助眾生，窮劫不盡，講唔晒嘅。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好，多謝大家。